今日我哋嚟試玩呢隻 Jade Kit， 而家即刻開始。我睇人哋玩呢隻 Kit 都玩得好勁，同埋如果大家中意我拍片嘅話，我就可以訂閱同埋 like 埋呢條片，咁我就會發。我就會出多啲片俾大家睇嘅。好 ，OK。跟住除咗條基本上同呢個咩 Fort Region 其實係差唔多嘅，不過佢就係冇回血嗰能力咯。我對面係卡利亞。感覺對面冇打嚇，佢一下都掂唔到我 ，what？ 哇！中咗！哇！佢嗰下都有啲痛啊，係 OK。血量而家PVP 啊特別勁，我哋去吸咗鐵先啊！當我冇講過，對唔住。嚇！我再走下。GG， 我而家可以直接買 Jade Hammer 啦。啊？我記得之前好似係向前咁刺，佢而家係向上咯。係，佢真係向上喎，而家變咗。OK 嘅，其實都。威儀嘅手段咯，仲 OK， 仲可以用嘅，當威儀嘅手段咯。但係唔係飛得特別遠就，我個人就覺得唔係特別好。我跳嚟，我跳喺嗰度。Fort Region 接。我試下打鐵裝先。唔係佢唔係鐵裝，佢冇裝添啊！追佢。係飛到哇 ！OK。我做啲乜佢？GG，贏啦！下場。咁鬼耐。
星期六有冇送貨？下一場又嚟到啦 ，OK。我對面係一個22 level 嘅人，不過經過上次嘅教訓，我唔會再串人嘅。嚇，22 level 都識用 Airy。照下龍先，181，呢個其實代表我 Barbarian 贏咗181次。OK。喂，等先。你點解佢仲係用咩嘅？佢仲唔用 one tap？ 睇下呢啲人唔學 one tap 就係衰喎。唔知點解唔學 one tap？one tap 唔知點解不知幾勁。嚟啊！想買嘢都冇咁易喎。等先，因為我同佢呢個距離，佢應該有機會買到嘢喎。開！哇！差啲死添啊！黐線，好彩。啲叫咩啊？勉強過到咯。我而家試下，即係咪經過可唔可以飛？哦，唔得嘅。係啊。咁樣我覺得張床先。本身哇，我2 level 有其實有機會係外掛嘅，不過唔想理。有外掛咁，我咪用其他嘢對付佢。可能我哋今條片打3場咯，打3場。粉隊，海馬，過嚟！我做咗啲乜海啊？所以咪話唔可以輕敵，即係好容易俾自己害死。OK， 最後一場啦，呢片嘅最後一場啦，咁咪可以美好結局，直接搞掂啦。佢哋而家係有全部嘅 kit 都用得。哇！其實我可以出隻轉盤之類嗰啲嘢。唔緊要。我對面係啊，虛空獵人。OK。大家唔好以為主播一成勁。喂，等先，俾佢 combo 到先。我做乜啊？我
已經打唔贏一個5 level 咯，都係唔太識 one tap 嘅其實，因為唔該你快啲去死，2、3、4，拜拜。拜拜。再見。打到我，小丑之中嘅小丑先知，邊有出街？我打翻我屋企吸鐵，冇，而家唔可以打翻屋企吸鐵啦。呢個你其實咧方面我就唔講，費事我又話俾人話批評，佢好勁咩？起碼見我呢條友。同埋目前咧我都係唔會剪輯嘅，因為其實我唔夠時間啦。第一唔夠時間，第二其實我如果要剪嘅話就差好耐啦。各位觀眾想快啲睇到多啲片啦，定係即係如果你快啲出但係冇剪嗰啲，飛起 ，come on！ 我睇先 Trixie。喂，等先，外國，佢冇理由傷害個咁高㗎，唉算。嗱咁最近如果呢排時運揭，我哋會增加一個評分規則。咁呢一隻揭我就用咗玩咗3場，之後贏咗1場，之後輸咗2場。但係我覺得應該有 B 加左右嘅評價，因為佢其實飛上去，即係佢打人飛上去嗰個高度之後再跌落嚟，其實係好勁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咧，佢衝刺方面咧，真係一般咗啲。之後咧，佢咧，我就覺得，如果而家想追人嘅話，應該冇咁易啦，因為以前係個距離長啲嘛，即係你可以方便追人嘛。但係你而家偏向打飛人哋咯，即係你唔會，即係我喺打機度做呢個 J-Hammer 先啊，即係你而家係偏向咁樣去打咯。即係你唔會去咁樣做。OK， 咁呢條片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歡迎 like and subscribe， 就可以支持我，就可以幫助我盡快進入呢個100訂閱。而家目前50幾訂閱。OK， 咁呢條片就圓滿結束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